遠講嘅，識咗之後每晚都會飲酒。咁今晚我帶你嚟廣州飲乜飲啊？都係你識話喎，嚟啦！嗱，過到嚟廣州飲，肯定去廣州最大嘅場啦，天宮啊，重新開業啦，裝修都升級晒啊，360度嘅環繞屏，每晚從11點鐘開始就有好多歌舞表演啊，睇到我哋兩個豎起晒大拇指，就咁坐喺度聽歌睇表演就已經好 high 啦。酒水就肯定趁住而家開業幫佢安排好晒噶啦，過到嚟肯定唔俾佢飲啤酒呢啲洗下嘢洋酒，晚上呢啲世面我睇得多啦，我就食嗰盤。哇！啲菩提好大粒，音樂到咗高潮環節，得我哋兩條女坐喺度摁下摁下，硬係覺得有啲 dry 嘅啫。啲女咁正，係時候叫條仔過嚟幫我哋飲下酒啦。亮仔，人家喝不了了，幫忙喝一點，好不好嘛？亮仔好吧。算啦，既然條仔唔幫我飲酒，唯有跟住啲音樂叫啲靚仔靚女過嚟一齊玩啦。哇！你咪話我個個顏值身材電呱呱的，入到嚟玩都覺得自己簡直後生咗10歲啊！嗱，你睇下圓圓玩得幾開心啊，我就知道冇帶佢去錯地方。玩攰咗仲可以睇下節目表演嘅話，真係精彩到唔想眨眼睛啊！周末唔飲酒，人生冇白酒啊！睇到我呢條視頻記得 call 埋班 friend 過嚟一齊玩啦喎！